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藝術家英文翰。今日咧好開心可以同大家一齊經驗 Glasshouse 離屋呢個網上互動體驗，去做一個回應呢個作品嘅藝術創作，名為和自己對話。但與其咧我話佢係一個藝術創作咧，我認為佢更加適合俾一啲睇完呢個網上互動體驗嘅朋友，佢有一啲嘅內心有啲嘢想講，有一啲嘅情緒想梳理，當成一個小禮物送俾自己，可能更加適合噃。不如咁啦，我哋即刻開始。工具方面，我哋需要有畫紙、鉛筆、擦膠、黑色嘅油性筆，例如雙頭筆、marker 或者0.5嘅針筆。另外水溶性嘅顏料，例如廣告彩或者塑膠彩都得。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有水杯、色碟、畫筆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想用海綿嚟做創作。嗱，如果唔擅長用水溶性顏料嘅朋友，可以用木顏色嚟代替嘅。咁除此之外，我哋需要有一隻圓形嘅碟，因為成個創作同埋離屋自己本身咧，都同圓形係好有關係㗎。離屋令你想起的關鍵字，首先攞一張紙界開左右兩邊先。一陣間請各位觀眾同我一齊咧去欣賞離屋呢個互動嘅體驗。從喺呢一個互動嘅體驗裏面，一度睇嘅時候，不妨諗下你嘅腦或者同你嘅內心對一對話，有一啲乜嘢嘅關鍵詞喺你腦裏面彈咗出嚟嘅呢？就算係好或者唔好都好，唔需要批判佢，就盡量寫出嚟，再慢慢篩選。每一個人寫嘅字都可能唔同㗎，因為每一個人嘅生命課題都唔同。如果呢個部分你需要多啲時間嘅話，不妨停一停我哋呢一段片段，然後再去細讀離屋呢一個互動體驗啊！寧願寫多好過寫少。呢個步驟歡迎大家可以重複做多幾次，去蒸餾最精要嘅關鍵詞。為作品上底色。嗱，寫完嗰啲關鍵字，我哋咧擺埋一邊先，跟住我哋攞另一張紙出嚟，然後攞頭先嗰隻圓碟擺喺正中間嗰度，然後咧用鉛筆輕輕力畫一個圈。咁我哋呢個圈咧就分隔咗外面同埋裡面啦。外圍將會用藝術嘅方式寫上我哋頭先嘅字㗎，而中間將會咧透過我哋蒸餾同埋反省咧，係寫出一個俾我哋有用嘅 insight 同埋想法。準備好你嘅色碟，跟住咧準備好你嘅水溶性嘅顏色，你可以咧揀一啲令你覺得舒服嘅顏色。嗱，呢個部分咧，如果唔熟悉用水溶性嘅朋友咧，你可以咧用木顏色都係可以嘅。咁今次咧，我教大家用一個特別嘅方式嚟上底色。平時我哋當然可以用畫筆咁樣油都可以啦。咁但係今日咧，我想試下用一種特別嘅方法，就係用海綿啦。準備好一個海綿，跟住揾剪刀將佢剪細少少。呢個乾身嘅海綿，然後咧就好似用印拓嘅方式印上呢一個畫紙做嘅。喺印嘅過程留意，我哋咧盡量咧係印得咧係比較不規則啲，唔需要咁單一方向嘅。由一啲令你覺得舒服，睇落去好能夠代表你嘅色彩，唔需要擔心油彩，因為成個油出嚟嘅感覺咧都係比較抽象嘅。慢慢印，慢慢印，印到你滿意為止，印晒成幅。印完大約好似咁樣嘅效果。做咗呢個效果，唔需要擔心有冇邊啲未填晒色啊，唔使擔心，因為之後我哋會揾字喺上面寫上去嘅，大約係咁樣啦。跟住我哋擺開佢，等佢晾乾。藝術字，頭先呢個底色我哋就等乾先，翻嚟呢度，我哋再重新審視一下呢啲我哋寫咗出嚟嘅關鍵字，有冇邊啲想保留或者增加減少嘅。咁無論你寫咩語言都好咧，呢個藝術字嘅創作方式都係一樣嘅。而家落嚟，我哋就用 passion 呢個字嚟做試下。
咁首先一開始咧，我哋咧係隨意咁樣畫兩條線咧，變成一個形狀咁嘅形款式嘅，好似咁樣。跟住落嚟，我哋睇下 Passion 有幾多個字母，總共有7個字母。我哋將呢7個字母將佢分成7份，好似咁樣。跟住我哋就將個字母咧圍住個形狀寫上去，目的令到咧成個形狀係出現翻喺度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用勾線筆勾勒翻嗰個形狀嘅。咁頭先我哋寫嘅時候咧就係單線噶嘛，而家我哋要變粗體，咁我一陣間再解釋一下。嗱，而家見到個 P 字啦，我哋拆解一下佢啦噃。本身係單線，咁我哋將佢點樣變成粗線呢？喺上下左右嗰度各自加粗少少，大約好似咁樣。用呢個方法填滿晒其他字，目的係要一樣喺呢紮字裏面，我哋一樣隱約睇到嗰個形狀嘅。跟住我哋用擦膠將啲鉛筆痕擦晒去，之後我哋就用其他嘅 marker 將佢上色。咁喺度咧，我用咗3款嘅方法嚟上色，包括填密晒佢啦，分咗唔同嘅區域，好似咁樣。咁如果咧畫畫比較了得嘅朋友咧，可以試下用一啲漸變嘅方法，好似呢個咁樣。咁啊，中間嘅部分咧，用漸變嘅方式漸變到冇色嘅。咁睇落去咧就會立體感多啲，咁啊多啲變化咁樣嘅。咁大家咧都可以咧試下做呢個熱身噃。練習完之後，我哋再繼續落去啦噃。嗱，練習完畢咧，我哋可以翻返嚟呢一張畫紙啦。頭先咧，我哋寫咗好多關鍵字噶嘛，而家咧就要將呢一度所有嘅關鍵字咧，就寫晒喺呢個作品嘅外圍嗰度。咁例如我有19個關鍵詞，咁我咪將佢分成19份咯。而家我為咗俾大家睇得清晰啲，所以我就咁重手。大家做嘅時候咧，可以好輕力就可以啦，因為最終我哋都要擦晒啲鉛筆痕嘅。跟住每一個關鍵詞有幾多個字母，我哋就將佢分成幾多份。好似 hope 呢個字，我哋分成4份。寫嘅時候留意，我哋盡量咧要保留翻本身你畫嗰條線個形狀出嚟嘅，所以個字母變形都冇所謂噶，最緊要睇得到個形狀喺度。嗱，轉眼間寫晒咧，你會發現到咧，其實每一個字咧嘅方向啊都可以唔同，亦都可以咧隨意咧斬開唔同嘅方式噶。總之寫嘅時候就要留意中間圓圈呢個部分咧係要整潔，係冇字嘅，而我哋睇到啲字咧好似包住個圓圈咁樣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用勾線筆去勾勒翻每一個字嘅形狀啦。記住，我哋寫嘅時候咧，我哋淨係需要寫個字就可以啦。左右嗰2條線咧，我哋係唔需要理會嘅。咁寫嘅時候都一樣啦。我哋嘅重點係要喺寫嘅過程裏面，盡量咧睇翻到頭先我哋畫嗰啲線嘅形狀出嚟嘅。你見到 regret 呢個字係咪咧一樣？我哋隱約見到咧嗰條彎彎地嘅線咧。跟住落嚟，我哋繼續寫埋落去啦。一到寫嘅過程裏面咧，你其實咧有少少修改咧都係冇問題㗎。最緊要咧中間個部分要保持整潔，呢個係最重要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揾擦紙膠擦咗啲鉛筆痕，之後我哋就用粗身嘅 marker 就幫佢上色啦。咁一樣咯，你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嚟上色。最緊要咧填埋佢又得，或者可以用唔同嘅藝術感嘅方式咧去填寫呢啲字都可以㗎。咁呢個過程咧，不妨咧可以咧繼續播放頭先我哋離屋嘅音樂啦，去配合自己喺一個最佳嘅狀態去做呢個嘅創作。記住呢個創作係一個同自己對話嘅過程嚟嘅。
所以心神一致咧係好緊要㗎。好啦，去到最重要嘅部分啦，寫晒外圍嘅字，咁中間寫咩好呢？我哋細閱每一個外圍你所寫嘅關鍵詞，試下每一個字都同自己嘅內在連結，睇下當中俾咗乜嘢 insight你。嗱，每一個人都唔同嘅，但係對我嚟講，我體會到嘅係 let go 呢個詞。咁寫呢個字呢，我哋冇任何藝術嘅成分嘅，純粹最 honest、最誠坦去寫出嚟就可以啦。最緊要寫落去嘅時候，你覺得係俾自己有一個感受喺度嘅，好似咁樣寫上去嘅時候有感動嘅，有指引嘅，有啟示嘅，用最舒服嘅方式去寫，咁樣你嘅作品就完成啦。歡迎大家可以將呢個作品擺喺啲當眼你自己平時都好常睇到嘅位置，好好提醒一下自己啊！和自己對話，顧名思義，佢係一個同自己內在溝通嘅過程嚟㗎，佢係有時效性嘅。或許半年之後，你再睇返自己呢個作品，你發現，我唔再需要佢啦，因為我已經成長咗啦。又或者你再經歷多一次離屋 Glass House， 你會想做一個和自己對話 2.0 都不定咧。希望大家同我一樣都享受創作嘅過程啦。拜拜。